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Wingman Channel， 我係榮哥。咁今日咧就介紹一款要為大家試食嘅一款嘢咧，就係呢個芒果酥啦。咁咧鳳梨酥寫多啦，咁今次就試下一個芒果酥。點解有呢個芒果酥咧？就因為新年嗰陣時去 party 咧，有個朋友送俾我嘅，咁我翻嚟試食俾大家睇下。咁咧顧名思義啦，呢個芒果酥咧，佢成個包裝咧都係黃色嘅，好似芒果咁啦，做得幾精美嘅都。咁咧佢寫明係台灣製造嘅喎，咁台灣製造應該有品質保證啩，我諗。咁我依家就佢成個外形咧就咁啦，四方方嘅，差唔多一個手指下20cm咁上下大細啦，係啦，好標準嘅一個方形嘅設計，係啦。咁佢設計得幾精美嘅，有啲芒果啊、樹葉喺度。嗱，佢外形係咁嘅，黃色包住入邊啲可能係黃色啦，入邊可能包住啲可能餡，可能係芒果嚟噶啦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就拆開俾大家睇下先。開閘啦，咁差唔多啦，都係呢啲拆法噶啦。咁打開佢，成個外形係咁嘅，倒轉咗得唔得啊？成個外形係咁嘅，呢個殼啦，有佢先。咁入邊咧就大概有數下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入邊咧總共有8包嘅，咁包都差唔多啦，好似一般嘅零食咁下大細啦，好似一般零食咁大細啦。佢外形呢個設計咧，好似有芒果嘅顏色喺度，應該都幾有心思下呢個。咁平時食鳳梨酥寫多啦，今次真正試下呢個芒果酥。咁佢係台灣製造啦，頭先講咗啦。咁我依家試下俾大家聽，搣開佢試下先，睇下係咪黃色嘅外表包住一層入邊啲果肉啦。咦，貨不對版喎！唔係黃色嘅喎，係咁樣色嘅喎，有少少深黃色嘅喎，燶燶地添仲。咁咬落去啦。佢嘅表皮咧都幾酥酥地，唔錯。我未咬到啲肉間，咬咗表皮咋。但食呢啲嘢真係需要飲水啊！入邊啲酥咧都非常之煙韌，但好似冇乜芒果味喎。有啦，依家開始有啦。芒果味咧係要慢慢夾先有，咬落去嗰陣時係真係冇。都幾硬唔錯。
但食呢啲真係需要飲水啊，令到自己好口乾。同埋咧，食呢啲嘢咧，一定用張紙墊住。如果唔係咧，就食到周地都係野蟻啊、野烏蠅啊嗰啲，唔係生啊。咁我食呢個錯誤嘅示範，唔好學我。我真係嬲到係啊！跟住食越有芒果味咯，同埋嗰啲芒果，佢講嘅嗰啲果肉咧，都係黐住啲牙罅喺度喎，真係好特別好煙韌咯，係啦。咁好啦，試食就試食完啦，咁係時候都俾翻啲食後報告俾大家聽下啦。咁咧呢個牌子嘅芒果酥咧，我就都幾推薦俾大家去食嘅。第一，佢嗰啲酥咧，即係個表皮咧，真係好鬆好脆，好鬆唔脆嘅，好鬆。但呢即係食到周地都係啦，代表即係好鬆咯，好酥味咯。咁之後咧，佢嗰個裏邊啲餡啦，啲餡咧都係非常之煙韌嘅，啲夾物即係啲酥皮就加埋入邊好煙韌嘅嘢加埋一齊咧，就真係絕配。咁同嗰個鳳梨酥比較咧，我就反而中意食呢個芒果酥啊，因為有新鮮感啊。咁所以我覺得幾推薦俾大家去試食呢個芒果酥嘅。咁佢好處咧，特別如果你餓嗰陣時，都可以食翻一兩嚿咯，因為佢份量都幾多嘅，有成8嚿。係啦，如果真係食嘢食得，即係食得唔飽啊，就想食啲淋沈嘢啊，咁可以試下一個芒果酥嘅，我都幾推薦俾大家。但缺點就係咧，佢嗰個要飲水，缺點就係要飲水咯。如果咪就好撩牙，好令到個喉嚨好乾。咁任何嘢都有缺點㗎啦，咁呢個就可能佢嘅缺點咯。係啦，咁差唔多啦，咁試食或者試食完啦，我都幾推薦呢個產品俾大家試下芒，可以有新嘅選擇咯。唔理食去都係一個鳳梨酥啊，試下芒果酥咧都 OK 嘅。係啦，咁大致上就為咗試食完，大致上就試食咗呢個芒果酥啦。咁如果有啲咩咁係試食就試完啦，就今集嘅試食就差唔多啦。歡迎大家訂閱個頻道，我係榮哥。歡迎訂閱 Wingman Channel，我係榮哥。拜拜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